好玩㗎，佢呢啲堂係玩得㗎呢個，所以唔係人人都要讀書叻啦。佢快啲知道自己邊度叻咁啊，反而可以快啲揾到佢自己條路咯。大家好，我係 Esther， 我係 Go Kids 親子遊戲小組嘅創辦人，亦都係將會出嘅新書《我家孩子不上幼稚園》嘅作者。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一個以往輸得好開心嘅經歷。我記得中學嘅時期其實我讀書都好好嘅，我成績都非常之唔錯。咁樣就因為我讀得咁好啦，所以到中三嘅時候揀科我就可以揀啲我最想讀嘅科。咁但係嗰陣時就細個其實都咩都唔識啊。咁就聽人哋講，人哋話你成績咁好，咁你梗係讀理科啦。咁於是我揀咗理科啦，順理成章就入到個科最好嘅理科班。點知發現第一日上堂我就覺得真係世界末日啦。因為所有啲嘢我係唔中意嘅。其實原來我係一個文科人嚟嘅，所以跟住嗰2年基本上我冇讀書。咁樣老師喺度講 free can buy 我就將 test paper 調轉喺度寫嘢，又喺度寫嘢，逃學走去寫嘢。咁我喺課餘嘅時間因為我學校喺九龍城嘅，我就落去九龍城寨嗰度有一個人叫 Jackie Pullinger 去幫啲吸毒者，咁我成日就去幫手喎。咁到咗中6嘅時候啦，放榜成績當然非常之差啦，入唔到大學，但係反而我就好開心喎，因為我覺得真係我唔想繼續讀呢啲嘢啦，同埋我好開心，唔使再繼續溫書。咁我覺得反而呢一次即係嘅失敗學業上失敗令我更加知道我自己想做啲咩嘢咯。咁睇翻幾廿年後嘅今日，其實我而家做緊啲咩呢？就係我喺阿 Jackie Pullinger 嘅營地裏邊幫手幫啲吸毒者。今日我有機會可以喺一啲專欄裏邊寫嘢啦，同埋寫自己嘅書啦。所以失敗係唔緊要嘅，失敗反而令你更加揾到你自己係邊一個，同埋令你快啲揾到你自己適合係啲咩嘢。所以鼓勵所有 DSE 啲學生你加油努力，唔緊要㗎。你輸咗就睇下你自己中意做啲咩嘢，就快啲走去揾嗰樣你想做嘅嘢。你有熱情嘅時候你就會成功㗎啦。咁我鼓勵所有 DSE 應屆嘅考生啦，你哋唔使咁緊張。如果你覺得好忐忑你7月12號晚嚟參加呢個輸得起嘅活動，有好多人喺背後會為你打氣嘅。